早晨，你有冇睇日本電影國寶啊？聽講話日本票房好爆啊，係日本史上票房收入最高嘅真人電影。早晨，尋日睇咗啦，吉澤亮真係好靚仔啊！我諗套戲唔淨止講吉澤亮好靚仔啩，你仲有冇睇到啲跌啲嘅嘢呢？梗係唔止啦，橫濱流星都好靚仔啊！成套戲差唔多3個鐘，我估導演編劇唔係想用3個鐘去講吉澤亮橫濱流星好靚仔咯。咁會唔會係想講埋渡邊謙田中文好靚仔呢？每個創作人每件作品都會有好多內容想傳遞表達嘅。依家 Google 同 AI 都咁方便，我建議你不妨嘗試對個世界多啲好奇心，然後學習同理解個世界多啲，眼界開闊咗，知識增長咗，睇嘢同講嘢就會有營養啲。尤其你呢啲都係做緊創作嘅 YouTuber， 內容冇咁膚淺， view 同 like 都多啲啦。切！我咁膚淺個 channel 都已經過100K 訂閱啦，你呢個 channel 咁 Q 有營養都只係得2個人訂閱，我仲使乜咁得閒去好咩期學咩集呢？收皮啦你！唉，個世界就係咁荒謬咯，同國寶套戲一樣，人生命運際遇充滿無奈咯。乜原來套戲係講人生咩？我以為係講2個靚仔 BL 添。唉，咁樣俾你帶一帶，我當堂縮咗一縮。乜原來套戲講2條仔 BL 咁隱晦啊？估唔到電影世界真係博大精深，全靠你，我先得以眼界大開。既然今日咁高興，就等我講另一件關於國寶嘅故事你聽下啦，都係好無奈嘅人生故事嚟嘅。好啊，主角有冇吉澤亮橫濱流星咁靚仔噶？南宋時期有個禪僧畫家叫做木溪，佢因為得罪權貴，所以匿埋深山寺院做打雜。平時喜歡飲酒畫畫，由於性格自由奔放，畫風不修邊幅，佢嘅作品響當時中國冇人欣賞，亦不受重視。而且文人畫壇對木溪作品評為粗惡無古法，成非雅換，認為呢種風格太過隨性寫意，完全不符傳統繪畫規範，難登大雅之堂。哇！啲人都批評得好唔俾面喎，講到佢啲畫好似垃圾咁樣喎。不過當木溪作品傳到日本之後呢，就犀利啦。佢啲畫被評為筆墨淋漓、灑脫不拘泥，並得到極大尊崇。連諾貝爾文學獎得主川端康成都認為其畫風頗具禪意，對日本畫壇影響深遠，被視為國寶。我想問下呢一幅畫點為之有禪意呢？哦，好簡單，你睇下呢套觀音玄學圖，你睇到啲咩嘢？橫睇掂睇咪就係觀音玄同埋學咯。冇錯啦，你嘅答案完全正確，因為中國人係乜都睇唔到嘅，淨係日本人先睇到禪意嘅啫。所以你唔使再問咩係禪意啦。據統計，木溪傳世嘅畫作約130多件，喺日本各個博物館收藏。故宮博物院同台北故宮博物院僅各存1件，另有少數藏於美國各地藝術博物館，仲有部分作品被私人藏家或者機構收藏。
唔好以為木溪淨係影響咗日本畫壇，我思疑佢其實連美國動漫畫界都有受佢影響嘅。你睇下呢幅美國印第安納波里斯藝術博物館藏品木溪呢隻老虎，直頭仲得意過迪士尼動畫嗰隻啦，係嘛？係喎，呢隻老虎真係好得意喎，仲得意過拉布布同字卡華喎。咁即係話中國人連咩叫做得意都唔識欣賞咯。不過都好，最後都有外國人識欣賞，都係好事啊。咁等我再講多一件 Made in China 嘅日本國寶俾你聽下啦。曜變天目茶碗係中國南宋時期製作，目前全世界僅有3件曜變天目被保存收藏喺日本，並且被指定為日本國寶。你睇，呢隻茶碗內部散佈住大小不一嘅斑點，周圍有一圈青藍色光暈環繞，透過不同角度光線照射會產生七彩嘅反射效果。日本人稱呢種效果叫做碗中宇宙。淨係聽到呢度已經犀利到離晒大譜啦。仲要係呢種效果，以目前科技仲未有人可以複製得出相同效果，亦即係話製作方法同物料已經失傳。點解又會係咁嘅？明明係中國製造，過咗幾百年又會變成日本國寶，但係中國又會一件都冇嘅。世事真係好奇幻啊！係咯，點解會咁得意嘅呢？到底係中國人欣賞能力有問題啊，定係日本人睇到一啲中國人睇唔到嘅嘢呢？